而家咧就係講下點樣喺媒體瀏覽器裏邊設一個新嘅相簿嚟到方便自己去做嘢。咁而家喺呢個頁面有呢個媒體瀏覽器，咁就撳入去啦。入咗嚟咧，就喺呢個上邊有個加字嘅，加減乘除嗰個加，咁就撳入去啦。之後咧就彈咗一個小頁面，喺第一行相簿嗰度撳入去。無論佢呢度有咩字都好啦，嗱，佢寫住建立相簿啊，下邊有相簿2咁。因為我曾經建立過一啲相簿咧，佢就有啲咁樣嘅文字出嘅啫，你唔使理佢嘅，佢出咩字都好啦，你就交叉咗佢，你寫你需要新增嗰個相簿個名就得噶啦。咁而家暫時我叫佢做 ABC 先啦，啲名咧就係你自己改嘅啫，即係起碼你知道啊呢個相簿入邊有啲咩相，咁就唔使話譬如有啲嘢係你想將呢啲相片啊連成或者做一啲嘢嘅時候咧，就唔使話個個相簿去揾相嚟到去做啊嘛，方便好多。平時你可以入咗去先，即係將呢啲相嚟到移動咗入嚟呢個相簿就得噶啦。而家一路開始講 ABC 啦，寫完個名咧，跟住記得要撳建立。咁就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你當然可以跟住，因為你建立咗個相簿啦嘛，你可以跟住咧就係喺其他相簿點選一啲相片或者影片，放置喺呢一個相簿度嘅。但係亦都可以唔使理佢字喎，可以出咗去先，得閒先至做都得嘅，冇乜所謂嘅嚇。咁而家咧我就出返去先啦。出返去啦，咁當你得閒呢，先至去加添一啲相片落呢個相簿嘅時候呢，你撳返媒體瀏覽器，咁你就見到嗱，我設咗 ABC 㗎嘛，呢個相簿係0嘅，一張相都冇嘅。咁你得閒而家先至去揾一啲相落去咯。例如我喺呢個相簿。你喺檢查全部嗰度，檢視全部嗰度撳入去先，有好多相簿喺度嘅。咁你自己揀，你其中需要加入呢一個 ABC 嘅新相簿入邊，你自己點選啦。我而家咧就而家我咧就點選咗幾張嘅相，佢上面寫住嘅已選擇5個。咁就睇到係點咗幾多張啦，唔使記噶啦。你點選咗嘅時候咧，好似冇地方俾你去嘅，其實唔係嘅。你將啲相嗰啲全部嘅相褪一褪咧，下邊咧就有啲嘢顯示噶啦，就係更多左邊嚟嘅，右邊嚟嘅更多，按入去。撳咗入去之後咧，咁就有寫住咯喎。呢度咧複製至相簿，即係話我而家點咗4張，可以複製去嗰個新嘅相簿 ABC 嗰度嘅，亦都係可以移動。兩者有咩分別咧？複製咧，即係話好似影印咁，影多幾張相去嗰個新嘅相簿嘅啫嚇。但係移動咧，你原本個相簿有嗰啲相咧，佢就係唔存在噶啦，因為移動咗啊嘛嚇。咁睇下你中意邊樣咯，冇所謂嘅。咁如果複製咧，變咗我又唔想個相，即係嗰個儲存咁多相啊，所以我嚟講咧就多數都係移動嘅啫。咁我就移動啦。咁移動咗之後咧，佢就即刻就俾翻一紮相簿俾你噶咯喎。個意思即係話。你移動，但係佢唔知你移動去邊個相簿噶嘛？移動邊個相簿都得嘅，咁就靠你自己咧認為移動喺咩位置嘅啫。頭先咧
我就喺底嗰度有 A、B、C 噶嘛，係咪？呢個新相簿我依家點選咗呢啲相片咧，就係放喺呢度嚟噶嘛，嚇！咁你又唔好亂咁放喎，你揾翻你要放嘅相簿擺入去咧，就必須要揾翻嗰個相簿嘅。嗱 A、B、C， 跟住我點入去啦，我係擺喺度啊嘛，嗱佢即刻幫你擺入去噶啦，嚇！咁頭先我喺呢度嚟到去攞啲相去移動咗噶嘛，咁呢幾張相就唔喺呢度嚟噶咯喎，因為移動咗啊嘛。啊，如果你複製咧，就依幾張相喺度嘅，唔會話冇咗嘅，就係咁解。咁移動咗咧，你又出翻去嗰個一系列相簿嗰度睇翻啦。嗱 A、B、C， 嗱頭先我移動噶嘛，呢5張相係咪？就係咁啦。設一個新相簿，然後將一啲相片或者影片移動咧，就講咗啦。而家講多少少啦。嗱，呢個 A、B、C 嘅相簿嚟啊嘛，嚇每個相簿有名㗎。而家講咧就係話喺呢個右上角3點嗰度，你撳入去咧，佢又有個小頁面彈出嚟嘅。咁有相簿設定係咩意思咧？有意思嘅喎，撳入去睇下。嗱，變更封面圖像，即係話你入邊有好多相嘅，但係我想將邊一張相作為封面咧？即係即係你自己一開入去睇咧，就係嗰個相片做封面。咁你咪揾張自己呢張相靚喎，做封面又得嚇，即係咁解嘅啫。並且咧重新命名你 A、B、C， 我暫時係咁命咗名啫，你可以改噶嘛嚇，即係你自己可以改個第二個都得嘅嚇。咁再講一次啦，呢樣嘢咧就係話喺呢個相簿 A、B、C 個相簿喺呢個右上角3點撳入去，咁再撳上面設定咧，就係有2樣嘢俾你去做嘅。咁你唔改名咪由佢咯，係咪？你可以改可以唔改，隨你嘅啫嘛。咁變更封面圖片係點咧？撳入去睇下咯喎，就係頭先嗰5張相咧，你擺邊一張相做封面咧？咁樣嚇，咁佢就是但嘅啫嚇。咁你可以選擇噶嘛。譬如有啲相靚啲嘅，我擺呢張做封面嚇。咁佢就做封面噶啦，呢度有棵嗰啲紅色嘅樹啊，咁好靚嘅。咁你自己咧大大細細自己括啦，可以自己移動嘅，攞啱一個好靚嘅位置就得噶啦嚇。咁之後咧就點啊？應用，即係等於好似確定嗰啲咁嘅意思嘅啫嚇。如果你唔撳呢啲咧，就即係冇做到嘢噶啦。應用，咁就可以出翻去噶啦。呢個 A、B、C 嘅相簿咧，我就將佢切咗一棵紅樹嚟到做封面嘅。咁睇翻咯喎，出翻去，再出翻去一系列相簿嗰度。A、B、C 你而家見到啦，喺呢個右邊最底嘅呢個相簿係咪嗰棵紅樹做封面咯？就係咁解嘅啫嚇。咁點解我有啲相簿睇翻啦？我有啲相簿我自己切咗一啲嘢嘅，譬如熒幕錄影。我就做咗張相叫做熒幕錄影，咁我又易睇啊嘛，揾同埋我係即係作為一個相片，咁我將佢咧就作為呢個封面，就係咁嘅意思啦。呢啲你有興趣嘅就可以再去製造一張相片嚟到有個名嘅，同你嗰個題目一樣樣嘅，咁有陣時候方便揾，唔使啲字咁細個難揾啦。個意思係咁嘅啫嚇。好啦，大致上都講完噶啦，你得閒有興趣就試下啦。